旅途上一時一物，牽動纖細嘅情感，眼神、笑容、擁抱，用與生俱來嘅語言捉緊最簡單嘅快樂。好奇心遇上醉人嘅畫面，不知不覺連步伐都變得輕快。有時候旅行就係一種純粹，世界已經張開雙臂，將一切細節交俾庫翁尼勝景遊，而你就隨心出發，完美時刻源於勝景遊精心準備。